大家好啊！又係到我阿傾講傾偈，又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嘢。咁咧，我喺10月份咧就啱啱過咗國慶，就俾朋友導咗我買一部極氪嘅 7X。首先覺得設備係唔錯啊，部車都幾靚仔，相當之靚仔。咁咧，又喺後邊咧入咗嗰個 7X 嘅車主 group。咁入咗去之後咧，見得到我嘅都係講，大家都係講裝下 cam 啊，講下車嘅事啦。咁我入到去，聽到有好多人講話咩喺錦龍呢個代理嗰度指明要喺個咩15fuse 嗰度去攞電啊，咁唔會破保。咁其實我再去後邊問翻好多咧，其實15呢個代號個 fuse 係咩，好多都唔知。咁15咧，其實我喺度講翻就係15咧，就係代表15A 啦。咁有機會去錦龍指嗰個，因為我車我未攞到手。我個 sales 就話12月份，咁唔知真係假啊，都喺度等緊。到時攞到啊，同大家分享下攞車啊，有啲乜嘢注意啊咁嘅嘢啦。咁都係一樣，就係話佢 sales 話啲粒 fuse 可能係代表點煙插嗰粒。咁有兩個 point 嘅。咁第一咧就係話點解我要喺嗰個 fuse 度攞？咁好多時我哋以前有車唔同電車啊，點煙插可能埋唔到條線變咗我哋會去攞 fuse 電。咁咧就攞 fuse 電咧，咁對有車嚟講咧，你話有冇傷害咧，就睇你識唔識攞我，識唔識攞邊粒我。最低嘅傷害呢啲，第日再講啦。我哋今次講翻 7X 嘅事。咁其實我想問下咧，有點煙插點解唔插？好啦，同埋有呢個可以埋得到晒啲線嘅，唔會影響美觀嘅。咁點解新車點解要喐佢份 fuse 咧？咁有啲咩唔好咧？有時無論你插 cam 或者你其他嗰啲設備都好，都會有機會短路。短路會造成輕嘅就燒咗粒 fuse 咯。咁你哋識換嘅梗係自己換啦，唔識換嘅又係要翻廠。咁等於一個道理好簡單嘅，屋企有個220有個3腳插，我唔插，我非要喺嗰個點煙器嗰度，唔係，我非要喺嗰個 fuse 嗰度偷條線出嚟，去俾一個普通嘅電子設備去用，咁係咪一個好事呢？咁我哋玩開車嘅能夠唔喐份車原裝就做到原廠就最好啦。我致電生產嘅目的咧，都係令到你同裝車 cam 我嘅分開咗即係令到你唔使喐到份車嘅嘢因為你偷 fuse， 你係一個偷電，咁你原身可能嗰啲電子門窗呢啲電子倒後鏡就偷電，佢長期唔夠食都會壞。覺得奇怪，同有時我好少喺個 group 度出聲嘅，都係聽咯，係嘛？喺度藉住即係我搞個節目，每個禮拜分享大家，就去講下一啲自己見到嘅嘢我哋啲客戶WhatsApp 其實都唔係一個趣事嚟嘅。有時唔係話，有時有咗啲人咧提我哋咧，都係比較細心嘅，都係多謝你大家。即係令到我哋公司更加進步。咁
好老實講咧，我就唔會走去喐佢份 fuse 啦。即係第日如果個車 cam short 啊成啊有啲咩問題翻到去，咁唔知道佢哋會講咩嘅。即係雖然佢話啊，你再喺度攞，佢係預咗你係冇嘢噶嘛，你有嘢你翻去到時你就麻煩。咁我都係插翻點煙插，我又埋得晒啲線，係嘛？完全埋到你都基本上睇唔到個點煙插，唔用掹出嚟，個 cam 又唔會熄嘅，係嘛？咁啊插第啲嘢，最多咪插下吸塵機，插下呢個嗰啲咩煮咖啡都好少機會啦。咁裡面有冇話講咗其他啲乜嘢呢？咁啊冇嘅。咁啊，都係呢樣咯，都係呢樣為主。咁今日就講到大家咁樣啦，費事